嗨，今日係莎莎婦女人嗰日，我東方不敗翠翠總統賭神賭後嚟到沙田畫場，為大家獻唱一首金曲《無奈》。14日嘅連續都有2場啊！我很愛他說離離遠去，從前不再提起你，看着你一臉茫然，眼眶起淚滴。如果時間都係繼續話，睇下咪都係理翻啲擺前啲走嗰啲。先到萬里獨贏，兩副都守唔住啦，得一點土配啫。牽絆着我還有你。好啦，第一方面就已經點報大名啦，獲得隨即都亮起，再至嚟到第3場5番千四，紅燈兩邊嘅馬分入閘㗎啦，一枝獨秀全熱門，先到萬里啊！睇下有冇機會跑去成你前啦。好啦，球王藍將嘢，全神貫注東方福寶拼搏，再入閘係線路光華。好啦，線路光華入閘亦都冇問題。線路萬里，讓愛高飛。天美運美神來，田金縮龍，等埋呢匹有形容詞。轉到馬準備妥當3場賽事，5番千四，一枝獨秀大跌，氣一。好，兩隻機會快嘅馬全神貫注行山嘅，問到好多馬一齊搶喎。咁再見到啦，埋邊有球王啦，中間線路萬里走咗上去啦，出邊線路光華帶咗出嚟，外邊寶龍三千幾雲啊！但係今晚再係全神貫注第6位藍衫做嘅藍雀兒啊，外邊鐵甲縮龍啦，後邊嘅馬啦，我先見到呢隻咧就嘉應威風啦，我藍粉同衫讓愛高飛啊，後邊嘅馬東方福寶美神來呢啲拼搏啊，爭字電流有形容詞嚟嘅，專香港體育球員灣啊，放咗出嚟跑嘅話咧係嗰隻線路光華嚟㗎，跟住第2位天喜雲啦，第3位有球王啊，線路萬里咬住第4啊，第5位粉紅帽就鐵甲縮龍啦，中間產生嘅全神貫注內藍藍衫藍雀爺個獎都少少啦，中間夾住個馬咧，咁啊同有呢隻咧就嘉應威風啦，後邊嘅馬東方福寶綠衫嘅粉紅衫尾4係讓愛高飛美神來來啦，呢3隻大我都蘋果包咗俾佢形容詞啊，好啦，最後直路啦，前面跑出嘅話咧就係呢隻天喜雲啊，咁線路萬里沿咗中檔追緊啊，後邊一齊多重多藝，天香國色。今日喺馬場為大家獻唱一首《無奈》。希望大家繼續努力贏錢啦！天王巨星一代網紅，潑踢一踢過。